我都覺得好慘，點解公的嗰一上嚟？係乜嘢真係叻仔啊！打籃球已經已經有部波嘅呢度。好勁啊！俾晒我啦，師，有排手啦！點解可以完場都係仲喺呢個位啊？你哋手埋你手先，除非你放水。哇！佢驚走咁多，冧唔落哇！自己掉開。琪姐，我有小康放水。琪姐，搶進攻嘅，唔使咁係嘛？我而家絕對懷疑佢放水啦！衝啊！喂，自己射。走晒！唔好踩界啊！唔好踩界！我哋一次機會你。提咗你哋啲隊友唔好踩界。再踩界啊！新動作我哋都去入。好彩上次細威教我哋話唔好踩咋。唔好咁紋身啦，仲要喺上面傳。邊隻教緊你路啊？未驚佢。哎呀！搭波傳波。哦，琪姐跑到咧。哇！琪姐嗰下開手開腳。佢哋住一齊喎。真係玩。可唔可以再媽咪？你揸穩喂，唔好咁啦，你哋。嗰個冇代分啦。喺度重分。唔係，真係要射。喂，你又放水喎又。嚟晒。我懷疑啊。佢8條㗎啫，佢8條㗎啫。我練上。大眼射。嚟啦，大眼射。而家播出嚟啊！你快啲叫佢出嚟啦！邊個啊？咩啊？喂，搞你啊！喂，做咩啊？手翻啦！手快啊！走出嚟啊！後揮佢，衝出嚟啊！漚咪漚咯！
呢條片好多唔聽得嘅嘢。慣㗎啦，我哋自己睇啫嘛。慣㗎啦。升！睇鬼啊！唔係俾阿同車小粒就好傳接球啊！你手埋手埋。琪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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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琪姐。黐翻翻嚟。我都打中鋒啊！我打中鋒就上面。係咪？係咪？哇！行得好快，細位。哇，好似啊，細威呢球。再嚟，射紅咗個心啦。差唔多啦，幾啊？射幾好，佢再自己射。哇！放低兩件先。好波！負咗1分零鐘喎。花佢綠色。1分04。博切啦，博切啦，博。琪姐爭咗，我都未我都未開齋。以為阿琪姐心諗。我哋一啲全部都係慢慢入嘅，我哋嗰邊嗰啲全部都係慢慢入嘅。左一步，左一步，左一步。都有，都有好遠喎。就抵死啦，係咪啊？精神啲一個，打精神啦，仲有2秒啦，仲有2秒。其實有入波㗎。係我哋幫佢幫你有入波，有入波我哋。本身都冇平手位，點會有級平嘅？係啊。
before. Okay, this is some warm up. Alright. Now we can do a bit of time and then we do some 2 lines running in, 2 lines of